知唔知今年平時好多活動搞？我認為喺倫教地嘅商場理解呢，今年大嘅嘢算平嘅。你睇今日幾多人？好似客群去咁啊！過年入貨去呢度都幾好嘅。呢度樓齡呢個唔係好舊嘅啫，零幾年起好似係。唔係好過就話俾你知，真係唔係好過。跟住個價錢啦，真係值得去睇睇嘅。3房嘛，59萬啊！如果話希昌係倫教嘅天之驕子，有冇人反駁我？冇辦法，地理位置就係咁。倫教中心位置，去倫教人民醫院。倫教地鐵口，同埋去希昌市場幼兒園、小學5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而且呢度我哋喺大旅上班亦都冇問題，開摩車過去10分鐘可以上到翻啦。嗱，呢幾屋呢係84.5幅，透內面積實際如果建築面積有90幾方嘅，3房2陽台，啱啱個大陽台睇過噶啦。個呢邊呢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，帶個生活陽台嘅。我哋呢間屋3房單位啦，同大家講過啦。咁啊，採光冇問題，走過嚟睇下房間59萬，我真係唔知點樣揾到大二間俾你。嗱，呢間呢就客房啦，空間尺寸係咪都可以，採光亦都 OK 嘅。咁啊，缺點喺呢度啦，呢間房間細啲，只可以做榻米。3房1衛，呢個客衛呢就採光冇問題。呢個呢就主人房噶啦。如果你想喺順德暫時過渡揾間屋嘅話，平平地嘅呢間屋可以選擇啊，真係。地理位置真係優越嘅，59萬，有冇興趣？